喂，謙啊，係嗱架車咧我就唔用噶啦，一陣間咧將架車咧揸翻公司停車場之後咧，你可以收得工噶啦。喂，小心啲揸架車啊！我覺得架車咧唔係好妥啊！呢個咁嘅老爺車咧，我遲早換鬼咗佢噶啦。仲有喎，聽朝9點鐘記得翻嚟公司接我去開會。啊，係咁啦。哦，好啊，拜拜。喂，電話 Apple。喂 ，Apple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啱啱收工啫嘛。冇啊，我啱啱 shopping 完，買咗好多嘢，好重啊，你又拎唔晒，行到腳仔都軟啦。你快啲幫我手拎翻屋企啦。得，冇問題，好快到啊！咦，咪住 ，Apple 咁多嘢喺手，我就咁去揾佢，好唔方便噶喎。揸埋呢架車出去揾佢，咁咪方便得多咯。一於咁話，咪住，我收咗工噶咯，架車唔係我噶喎，我用架車後果好嚴重噶喎。唔係喎 ，Apple 係我女神嚟噶嘛，平時我揾佢，佢都唔理我，咁難得佢主動揾我，睇嚟我嘅真誠已經感動到佢噶啦。阿謙，唔該晒你啊，你真係好人啊！為咗我未來嘅幸福，一於咁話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！咁耐㗎，知唔知好攰㗎？塞車啊！得唔使講啦，快啲拎啲嘢上車先啦。哦。吓？咁多嘢啊！咦，你好似冇車㗎喎，點解今日可以揸到架車出嚟嘅？我依架車公司嘅。吓？架車唔係你㗎，有冇問題㗎？我冇問題，老細唔知嘅，我車你翻去先啦。好啦好啦。喂，架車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！架車突然間死咗火，唉死啦！今次老細一定知啊！哎呀，你真冇鬼用啊！我搭的士走算啦。喺頭先嘅例子裏面 ，Apple 明知道架車係阿謙未獲公司授權下取用嘅，但係佢依然乘坐上呢架公司車度喎。其實作為乘客，佢同阿謙都干犯咗同樣嘅罪行，所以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因為貪一時之快而誤墮法網啊！